歡迎大家嚟收聽健康講座，我係木木大夫。今日同大家講下脾胃嘅保養。有冇人成日飲完凍嘢、食完生冷嘢，搞到胃脹胃痛咁啊？有啊！好，我嚟問下大家，飲完凍飲會唔會覺得個胃成日頂住，甚至噯氣呢？係啊，尤其夏天成日飲完凍咖啡，個胃成日都會唔舒服啊。呢個就係寒濕困脾，飲凍飲傷咗陽氣，脾胃功能就會轉差。如果成日都胃脹，可能係脾胃虛寒，要溫中健脾㗎。呢個就係香收嘅君子湯，專治脾胃虛弱、消化不良、性味甘溫，幫你暖胃健脾，改善胃脹、噯氣同埋食慾不振。醫師，可唔可以當保健茶咁飲㗎？可以，尤其適合成日食凍嘢、壓力大、消化差嘅人。不過都要配合飲食習慣，少啲食生冷嘢，先至長遠見效㗎。記住，脾胃好，吸收先會好。香秀君子湯幫你調理，但自己都要戒下凍飲，保養身體啊！